又到 Chilling Talk 嘅時候啦。嗱，咁啊講開我啲香薰精油，我梗係要逐一介紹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下呢支藍色嘅藍色咧，我幫佢起咗個名咧叫做金柳啊。咁呢個金柳咧，佢嗰個能量又係好高嘅。咁好多時咧，我裏邊加一個檸檬落去，噴完之後咧咁樣聞，跟住將你諗嘅嘢，可能今日你要見人啦，係咪？或者去 party 啦，咁你可能想被啲人望你覺得係你係最靚嗰個啊，唔會啲人想見到你啪啪咁兜巴星啊咁嘅時候咧，咁其實呢個金柳咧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咁啊呢個金柳我裏邊係剛才我講咗加咗檸檬啦，其實檸檬都有少少係提升財運嘅其中一個成分嚟嘅。咁檸檬佢除咗係財運之外咧，亦都係咧令到你個人咧係心情開朗啦、freshing 啦咁。咁主要成分裏邊有加檸檬，但係我仲有加其他嘢嘅。少少嘅呢個玫瑰精油都有啦，因為咧玫瑰咧係一個容易咧去吸引異性嘅一個嘅其中一個重要成分嚟嘅。咁呢個咧我有時我去見有啲嘅譬如話啲 fans 啊嚇，咁有時都有啲座談會啦嚇，咁有啲人見會譬如我分享嘢嗰時咧，我都會噴呢支嘅。咁即係起碼我喺個台度講嘢嗰時，啲人會即係我會受注目啲啦，又唔會想啪啪咁兜巴星我啊嗰啲咁咯。咁呢個幾好，咁大家都可以試下。